大家好，我係 Idy 做咗30年 IT 工作嘅一個consultant嚟做 BE 咧，係因為就算我哋嘅人有幾高啦 ，OK， 我哋都唔會高過我哋嘅上司，我哋都唔會高過 CEO， 我哋都會有一日係會退休嘅。咁隨住年齡我咁樣增長同埋科技不斷咁樣嚟upgrade 咁我哋係好需要好多時間去學習而跟上個腳步嘅，咁就俾我覺得。我哋嘅健康咧，我哋健康都逐漸咁樣衰老啦，逐漸咁樣跟唔上啦。咁我諗啦，咁我仲可以做啲乜嘢嘢嚟改變我而家嘅形勢咧？因為我嘅身體嘅健康狀況都出現問題。OK， 雖然高薪，雖然係專業，但係我哋一樣嘢都要犧牲咯，就係我哋嘅健康。咁當我健康出現問題嗰時候咧，我就無意中咧就遇到 Aurora Pens。我真係當初都係冇諗過直銷或傳銷嚟轉移我嘅事業嘅。但係咧呢個健康呢條褲咧就令到我嘅健康改善咗，而我咧就開始進入喺呢一個行業。咁呢個行業點解我會決定做呢？係因為佢嘅時間唔係我哋朝9晚5，更何況我哋做 IT 咧係冇時間冇日冇夜嘅。但係呢個行業咧係你可以改善你嘅健康之餘，你淨係需要去分享啫。其實你分享個過程咧，你係幫到人哋改善個健康。同一個時間BE 俾我哋嘅嗰個市場計劃咧，其實係一個好人性化、好公平嘅一個計劃。咁我睇過開成個嘅 plan 咧，係其實唔做白唔做啊，唔 share 白唔 share 啊，因為你都係用緊嗰個產品，跟住你見到你食到一碗好食嘅嘢，或者睇到一樣嘢好靚嘅嘢，你都會分享啊。咁當初我就係以咁嘅心態去分享，而跟住入到嚟 BE 咧，係嗰個市場計劃係可以好輕鬆咁樣向呢個平台去創業。咁嗰個時候咧，我除咗諗 BE， 我都係諗緊可唔可以借用個現代嘅科技去創業咧？咁現代嘅第啲創業嘅途徑咧，係要我囤好多貨。冇第一，首先你一定要有囤貨先啦，因為你要買賣嘛。就算你有愛 service 都好，你愛服務性嘅話，你都需要等好多時間啊，你都要有買好多嗰啲輔助你嘅儀器去做呢盤生意嘛。咁何況你冇經驗，但係喺 BE 平台咧，你全部嘢都同你準備晒。咁你要平台，你要活動，因為做一盤生意你要好多活動嘅，做活動係咪由公司安排晒啲活動俾我哋？然之後開始呢盤生意咧，根本就係你已經係裝咗一個會員，你就可以開始咗。咁同一個時間咧，我又可以兼顧緊我嘅工作，同一個時間我又可以做我呢個副業 BE 個平台。咁我就諗到冇一個理由，點解我唔去做呢樣嘢？咁當我做落去嗰時，分享嘅產品，嗰時候我先至發覺，其實有好多人外邊嘅人都有好多嘅健康嘅精我哋嘅產品咧，係可以針對好多大小嘅問題。因為我哋嘅產品係注重血液循環，老人家又好，細路哥都好，中年都好，任何人最基本嘅健康係咪都係要搞我哋血液循環啊？俾到我分享，我就覺得哇，市場真係好大啊！而且係咪嗰個過程唔係嗰種我哋傳統創業嘅過程，係輕鬆得多啦。因為借用而家嘅科技，我哋可以即刻開 Facebook live 又好，乜都好，或者一個短視頻，我都可以開始分享做呢盤生意。所以我當初咧就係咁樣慢慢開始做，而且我係一個 IT 人，我嘅人物係冇嘅，簡直係冇嘅。我喺一間公司入邊做咗20年，咁20年入邊我嘅人脈咧，我嘅朋友咧，工作伙伴少過10個。但係咧嚟到今時今日借用 BE 嘅平台咧，我旗下邊嘅我嘅組織入邊咧係有好多大老闆，甚至乎有醫生，有好多專業人士。咁點解會有咁樣嘅情況出現咧？就係因為借用而家嘅平台啦、social media 啦嘅用心嘅產品係可以好普遍咁樣幫到好多人。所以我好呼籲大家，家庭主婦又好，而家你打緊工，你冇時間去兼顧第二樣嘢嘅話，BE 平台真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因為就好似而家咁樣，我都唔識得去嘅，係 all the way from 香港嚟到嘅。咁我哋就成為一個朋友，咁我就分享我嘅過程俾佢。咁而且我希望有人聽到我哋呢一個咁樣嘅訪問，而得到一啲啟發，而去做一個改變，我哋其實已經係好開心咗嘅。所以係憑住咁嘅心態，咁就每日都抽一啲時間嚟做，咁你分享，唔好講做啦，你分享，其實你會有得到 OK。因為好多外邊嘅人真係好多人揾緊機會，而我哋唔知道邊一句說話係可以幫到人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有興趣想知多啲 BE 究竟係咩平台，可以吸引到呢個靚女，我哋會從香港飛到嚟馬來西亞上課，咁你真係要揾一揾佢啦，同佢傾一傾個平台。呢個平台係值得大家去探討嘅。OK，thank you。